勝佢一巴，勝佢一巴。喂，子豪，要跟上佢啊！喂，跟住佢上啊！你哋打雙嗰啲。邊個係咯？係咯，我睇到啊。喂，子豪，記住啊，跟上佢啊！你一褪前啲啊！褪前之後驚佢哋衝埋嚟啊，留翻個空不浮俾佢哋撞出嚟啊！唔緊要啦。大家鬥攬炒嘅啫，真係。講咗先嚇，出死啊！喂，一齊上啊！唔好喺度睇波啊！上，快啲，快啲上！攞啊！係攞一次。攞佢！我幫佢唔要嘅。幫佢，快啲！上咗去啦，要快啲衝上去啊！要睇波啊！之後，好勁喎！而家之後有身形優勢喎，而家。對啊，大隻咗喎，之後。阿 Jasper 就咁踢啊 ，Jasper！ 我一踢唔衝上去啊，唔好俾佢哋慢慢執翻個波啊！加九，呢邊冇人啊，呢邊。阻住佢！接佢！加油！接佢！唔要！起彈！留佢！攞！大眼中攞！去啊！10波！
係咯，走啊！快啲走！哇！
你做啊！就幫佢係啦。交出，兩波，衝埋去，準備去。Tackle the leg. Leg. 頭發住。去啊！ Easy。打兩次，試下打兩次出去。喂，聽市啊！我唔驚啦，唔使你輸贏㗎啦。而家要打翻個靚嘅，傳出去，做翻個靚嘅，打散佢，唔好中間衝埋去啦。好大喎！我哋盡量唔好撞啊！幫佢，幫佢，幫佢落地啊！ Tackle his legs. Legs. Yeah. Sarah. Tackle his legs. Run.落地 Sarah. Run. Legs. Yeah. Yeah. ，Marcus 你落啊！有等出嚟 ，Marcus 過去。好啦 ，Marcus 你又咁樣啦。Forward. Forward。我哋波啊！向前。Marcus， 你同 Fitness 講啦。Jasper 準備啊 ，Jasper。你覺得你入到嘅就自己 call 啦，自己 call。Jasper。好， Legs. On his legs. 冇位啦，喺度有。兩步得嘅，少少得嘅，唔好意思。